上帝好瘋狂嘅導演，我叫佢阿爺咁樣，好人到真係唔相信有時人一多主意我就投入唔到，我唔係一個好靈活嘅人嚟噶嘛。因為嗰時我聽到電影哥差唔多100萬片酬，我哥啲朋友投資噶嘛，咁我哋驚人蝕本噶嘛，咁啊拍翻啲穩陣啲嘅嘢先啦。我諗你都應該好中意。不如拍部林沖嘅戲啦。係咯，啲哥咁其實你二本無緣咧，即係其實除咗發哥之外咧，仲有柯俊雄嗰啲，其實你係點樣揾到嘅？其實首先最主要個角色啱佢做先，因為嗰陣時呢個角色諗下，你諗嚟諗唔到，香港又諗唔到。因為柯俊雄佢之前嗰啲戲，我哋細嗰時，我覺得佢好有型啊，即係阿郎的故事啊，嗰陣時我睇嗰啲戲，同張美儀嗰啲，即係我覺得佢做啱咯。咁啊，強哥同佢哋好熟噶嘛，強哥喺台灣同佢哋都非常熟噶嘛，咁強哥去揾佢哋，咪一拍就之後咯。不過想講下你同阿強哥嘅合作咧，即係好多嘅，即係好似即係睇啦，赤膽情啦，跟住又有呢個黑心鬼嗰啲係。嗰陣時我同阿強哥開咗間三和公司啊嘛，三和電影公司啊，即係唔係永盛之前嘅公司嚟嘅，就咁拍咗好幾部戲噶嘛。跟住你又監製幾部啦，即係《捉合家歡》啊，係啊，拍幾多部我都唔知啊，六部到啦。咁我啊出咗嚟啦。赤膽情呢啲就同阿李修賢合作啦。冇錯。係邊個提出先咧？記唔記得係阿向山提出先定阿修哥提出先？忘記咗咯，忘記咗，因為修哥我同佢都好熟㗎，因為成日都我哋夜晚黑嗰陣時有間沖印公司啊，我哋叫佢虧佬真咁樣。又係好熟嘅，大家都成日去歸路嘅酒吧。曾光展啊，曾光展啊，冇錯。咁咪佢又係同佢好熟噶嘛，咁咪傾下又啱傾咁，就咁咯。不過你哋話，不過有一套真係一定要講啦，就係你直情要遠赴呢個非洲就行飛就係非洲和尚嗰度真係好。首先就係呢個力蘇先嘅，因為我細嗰陣時我記得睇部戲叫《上帝好瘋狂》。定可樂樽嗰個，我好細嘅嗰時，我應該16歲，唔知15歲。嗰部戲真係好有人性化真係，即係好中意呢個力蘇啊！咁啊，唔知邊個度出嚟嘅咧？唔知向山度出嚟，就係 Barry 度出嚟啦。總之就有時傾下就傾出嚟嘅咁故事，就咁。就一齊過去，係咪你話都話咗成4個月啦？係咪去咗飛？咩啊？連埋拍咁6個月啦。6個月添話半年。6個月7個月啦。咁籌備噶嘛，導演要先睇景啊，先睇嗰個環境啱唔啱啊，拍攝嘅地方遠唔遠啊，個地方啱唔啱同埋遠唔遠？因為你呢啲外景嘅地方唔同香港啊，你遠極都。香港去新界遠極幾多個鐘頭啊？你嗰啲唔同嘅分鐘10個鐘頭噶嘛？嗰個製片唔知道話，嗰個景好好喎嚇，原來要5個鐘頭啊！咁死得啦，一去一翻就已經唔使瞓覺啦，係嘛？所以咪要早去咯。即係大約度晒啲車程啊，度晒啲咩？係啊，即係辛苦啲咯。就差唔多就係咯，你哋3人組啦，即係你同阿正英哥同埋阿陳龍大哥，你哋3個。唔止啊！我哋一去成 crew 人去啊，攝影啊，睇景先，好多啊，美術啦、道具啊，成 crew 人㗎，好多人去㗎。不過就係咪 Barry 哥就負責做翻譯嗰啲啊？定係？唔係，佢寫㗎。佢寫嘅係。咁啊 Barry 就係負責寫啦，負責去接頭啦。先接頭阿爺先啦，即係接頭個非洲上帝好瘋狂個導演，我叫佢阿爺咁樣接頭佢咁啲好人嚟嘅啲，係真係好人到真係唔相信，有時啲人好到真係冇辦法，全世界就有呢啲咁嘅好人喺度。有咩經歷啊？你覺得哇？非洲呢幾個月呢半年喺非洲有啲咩經歷你最記得真係？都幾亂下㗎啦，尤其是嗰個年代。又話車又唔俾我哋一個人揸，又驚呢啲驚嗰啲。咁事實上係嘅，即係有啲地方真係冇去嘅，即係窮啊，
嗰個年代仲窮添啦。我哋去嗰時我都唔知幾多年19，我諗90、91咁啊。90、91啦，係咯，就咁咯嚇。點解又係咧？又點解都冇諗到阿陳山河咧？你記唔記得嗰陣時點啊？陳山河跟你哋真係，我忘記咗點解老哋陳山河，佢哋幾得意啦，攝一個咁嘅，即係全部都係即係嗰個喜劇元素嚟㗎啦。即係啲中西文化嗰種。即係一個冇錯，即係佢攝一個咁嘅，即係差唔多佢唔使點樣做戲都係嗰個款㗎啦。即係我覺得係自然啲咯。我哋細個咧最記得咧就係咧，你整咗呢個李小龍上身呢個，不過我哋細個就唔知叫剪接啦。呢個係點解諗到呢條橋咧？呢個係啊向華勝諗到嘅。巴閉啊佢最聰明啊佢。就諗到俾阿李小龍上身。李小龍都會上身嘅。呢個劇本原劇本冇嘅。冇添啊！哇！拍到咁上下，佢打個長途電話嚟話咁好喎！我哋琴晚佢哋同 Barry 喺香港開會，佢又講得快喎，乒乒乓乓三扒兩撥咁樣，乒乓乓就佢講得好開心㗎。咁我要消化㗎嘛，就咁咯。就 OK 啦，話你覺得佢胡鬧喎，好點都好啦。但係佢哋翻嚟又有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你哋又揾咗阿周星馳同吳孟達做旁白喎，點解咁搞嘢？呢條橋又點啊？呢個就呢個就揾咗佢兩個。呢個我都唔知啊，可能又係華勝嘅主意嘅。即係揾你係啦，再加啲 VO 啊咁樣，你兩個講埋晒啲係啦。華勝嘅主意，華勝嘅主意係。咁係咯，就講翻阿正英哥啦，因為你同佢咧都又係再之後咧，呢個係你自己開嘅公司嘛？好似話即係鬼打鬼黃金道士啊，再合作啦。即係大家即係好兄弟，跟住佢又紅，即係佢賣埠咁，所以就同佢再拍咗幾套，即係甩皮鬼啊嗰啲係咪？咁呢個係我哥啲朋友投資噶嘛，因為我哋驚人蝕本噶嘛，佢話拍翻啲穩陣啲嘅嘢先啦，梗係咁開呢啲實穩陣噶啦，係嘛？喺晒我哋控制手上啊嘛，就咁咯。咁啊正英又容易傾咧，就咁咯。因為嗰陣時我聽到佢阿正英哥，即係睇翻啲舊報紙話佢真係嗰陣時係差唔多100萬片酬咁滯，真係都好犀利，即係賣埠台灣啊、東南亞係咪？佢值㗎，值嘅。嗰啲之後嗰啲咩甩皮鬼嗰啲就台灣公司。係啊，金老五佢哋啊，金氏兄弟啊，金老九啊，金老五啊，佢哋喺台灣都係。佢哋金氏兄弟都電影呢行都攝影師又有，燈光師又有，都好出名嘅。不過就又想講翻少少，即係黑心鬼啦。你自己同阿梅艷芳啊佢哋合作，你點樣？係佢哋得黑心鬼。好好玩啊！係佢自己做兩個角色，好好玩。佢啱 key 嘅咧，我哋啲性格。佢拍我哋嘅戲開心到不得了點咧，即係唔肯走嘅。人哋收工走，收工唔走嗰啲咁嘅人嚟，拍我哋啲戲，好開心噶佢，同啱 key 嘅，簡單嚟講。好玩。咁嗰陣時其實好似阿伍馬常嗰啲係咪要使唔使同又係同阿大哥講聲整佢過嚟，車佢過嚟咯？其實伍馬就唔需要嘅，你同伍馬講得噶啦。即係大家咁 friend。其實伍馬佢自己揸主意嘅。嗰陣時伍馬好紅㗎，伍馬揾佢嗰陣時好紅啊，紅到不得了啊！差唔多就係咯，嗰陣時真係好犀利嘅，先伍馬生同埋正英哥兩個都好紅，好犀利。佢哋揾我做咁少戲，收咁貴，我得啦，有人俾咪得咯，我話係嘛？係。不過你記唔記得黑心鬼其實咧有兩個結局㗎？唔知你記唔記得？有一個就係唱《心肝寶貝》嗰度完啦，一個就搞笑啲嘅。清明節記得來看看我。再見啦！你係咪特登要拍幾個結局咁嘅嗰時？我都忘記咗啦。咁多人嘅主意，你知我。係你又話想拍阿星哥。你知人一多主意我就唔投入唔到。我唔係一個好靈活嘅人嚟噶嘛。即係我係一個即係諗到
中意酒，不論商業又好，自己中意又好，就咁去偏向呢啲性格。咁跟住之後，你幫三和公司即係監製嗰幾部電影咧，你自己有冇話邊部即係深刻啲咧？即係好似《捉夾家歡》啊，或者係嗰啲《護氣紅捉夾家歡》啦，《護氣紅英》咯，《護氣紅英》我都中意嘅，成班年青人。嗰陣時我諗到成班年青人應該掂嘅，嗰部戲都唔係好賣得。就當然又唔蝕本啦，但係都唔係好賣得。我諗應該好賣得嘅，就好似都係千零萬到嘅好似。哇華仔喎大佬，華仔嗰陣時紅緊喎，再加成班僆仔喎。嗰陣時吳鎮宇啊嗰啲都未紅啊，係咯未紅嘅，鎮宇都未紅。係咯，我自己係中意《捉夾家歡》嗰啲多啲，嗰啲就都係咪因為都係台灣嗰啲要嗰啲戲喎？本身嘅台灣中意嘅戲啦，同埋《捉夾家歡》我係中意嗰個用喜劇版咁樣去處理啦，幾輕鬆。反而我係幾中意。有少少玩過《生死家庭》啊嗰啲。係啦。不過又係啦，嗱，我諗另外你呢兩套，我諗你都應該好中意。我有印象就係咧，就係《水滸傳之英雄本色》，同埋我好中意嘅就係呢個《運財童子》啦。可唔可以講少少？即係好似《水滸傳英雄本色》嗰陣時係點樣去搞呢個？其實呢個戲咧，我又中意有一部京劇，唔知你有冇睇過啊？頭先我哋講京劇，京劇有一部叫做《林沖上梁山》，夜奔上梁山啊！嗰陣時個叫李少春做嘅，好好睇嘅。我哋細嗰陣時，我哋喺珠江定普慶去睇嘅。嗰陣時係分左派戲院、右派戲院噶嘛。咁啊，呢啲係屬於係左派戲院，我喺嗰度睇嘅。咁啊，你好衰嘅咧，我哋尤其我哋都係由細嗰陣時有咗呢樣嘢，中意就睇咗之後就擠咗喺度。咁啊就永遠有記住嘅。咁同阿梁家輝傾咗拍乜嘢咧？咁梁家輝其實梁家輝時裝又得，古裝又得噶嘛。啱紅嗰陣就當紅。咁傾下，不如拍部林沖嘅戲啦。就寫咗呢部。就係咁咯。佢個花和尚咧，佢個花和尚唔係搶江咁嘅表演嘅，佢係嗰啲京劇中花和尚係好肥頓咩嘅，好霸道嘅，唔講道理嘅。即係我覺得電影好似唔得意啊，咁有啲懵懵地咁樣講下道理咁樣，即係忠直咁樣幾好咯。咁阿取又演到咁，我覺得幾OK 啦。咁啊，王祖賢嗰啲咧，王祖賢嗰啲就賣埠有保證，得個靚字啦。咁你冇話王祖賢咁靚，咁咪佢嗰個就唔會夾硬強姦佢個老婆啦嘛。阿單立文。單立文做咗條個局，發配佢老公去滄州，係嘛？然後條橋嚟嘅。嗰條橋就係你老公走咗，我就可以為所欲為啦。係咁樣啊嘛。我中意林沖嗰種忠直，義氣忠直，嗰種講情有情有義。我哋細個有個廣告啊，咩城市桑拿，好犀利㗎！而家你知賭馬啲香港人跑第4啊，就出咗好大隻。即係佢尤其是阿青雲同阿盧婉欣嗰個母子情喎，好正嗰段。嗰場係應該標叔嚟㗎。係上標叔做嘅。